Hello，大家好，我係張技能醫師，今日同大家想講下咧癌症化療出現嘅噁心、嘔吐，中醫點樣去防治同埋解決呢啲問題？治療癌症最常見嘅方法咧就係化療啦，但係化療咧會引起好多嘅副作用，有啲患者咧就接受化療之後咧會出現咧。最常見咧就係噁心、嘔吐等嘅副作用啦。呢啲副作用咧，腫瘤患者化療過程中最常見嘅胃腸道嘅副作用嘅反應啦。嚴重嘅噁心、嘔吐咧，會影響到化療順利進行，會引起電解質混亂，嚴重影響患者嘅營養狀況同埋生活嘅質量，甚至乎咧，導致部分患者因為無法去忍受呢啲咁難忍嘅嘔吐而拒絕繼續治療。我今日嘗試介紹下一啲少人知嘅中醫治療嘅方法。第一，唔使飲苦茶，同埋咧唔使俾針吉，而且咧效果咧有非常之理想嘅。中醫學認為咧，腫瘤嘅患者接受咗化療，係化療藥物進入咗人體，其個毒邪刺激全身嘅臟腑氣血，產生咗唔同程度嘅反應，尤其是脾胃受到影響最大。當個脾胃失運，胃氣上逆，就產生咗嘔吐。今日中醫在防止呢個化療副作用反應方面咧，有其獨到之處。第一，可以內服中藥；第二，可以做以穴按壓；第三，中藥嘅穴位、貼敷等等嘅方法。先同大家講下內服中藥點樣去處理噁心嘔吐嘅問題。如果出現咗嘔吐、胃口唔好，同埋個口咧好黏膩，個脷苔咧亦都好厚膩，中醫學就認為咧呢啲症狀咧就係一個脾胃失健運、水氣不化、邪濕內生所致嘅。點樣去治療咧？中醫咧就以一個咧就係芳香化濕、化氣燥濕同埋利水滲濕、降逆止嘔嘅方法。咁啊有咩方藥可以咧？咁我哋有條古方就叫做霍朴夏苓湯，就可以治療呢個化療引起嘅噁心嘔吐嘅症狀。咁啊，霍朴夏苓湯有啲咩藥嘅咧？就有藿香啦、厚朴啦、半夏啦、茯苓、生薏米、白蔻仁、豬苓、陳皮、竹魚、畫石、生薑。呢啲藥物點樣去做呢？好簡單，好似我哋煲涼茶咁，落適量嘅水啦，浸半個鐘頭左右。咁啊，大概煲半個鐘頭左右就 OK 噶啦。咁啊，每日咧就飲一劑，一劑藥咧可以再翻煲飲多次，就變咗相隔4個鐘頭左右就飲第二次，咁咧效果就更好啦。咁啊，第二個方法頭先所講啦，我哋中醫治療都好多方法嘅，就用一個以穴按壓。以穴按壓咧，咁我哋係採用咗一個先攞咗個穴位先，一個咧就叫做皮質下枕穴位，一個就神門，一個胃，一個膈，一個肝，一個膽。咁呢穴位咧點樣去攞嘅咧？我等間咧就揾個以穴嘅模型教大家點去攞穴。咁啊，取咗呢個皮下穴。咁咧，佢個有啲咩作用嘅咧？呢個穴位咧就主要咧就係調節我哋個腦嘅皮質興奮性，令到個胃腸功能咧去改善嘅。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枕同埋神門嘅穴位，有鎮靜止嘔吐嘅作用。胃同埋膈嘅穴位咧有調和中焦、脾胃理氣、降逆嘅作用。肝同膽嘅穴位咧有疏肝利膽、健脾和胃、理氣嘅作用。通過刺激呢啲相應嘅穴位咧，就嚟調理咗我哋個臟腑嘅功能，而起到個治療嘅作用嘅。點去操作咧？響用化療藥之前，
咁啊貼之前咧，我哋梗係先用75%嘅酒精消毒個耳仔先，然之後就將個穴位定好，貼在嗰個相應嘅穴位上面。我哋咧就每個穴位咧就大概要按佢50至100次，每日咧按3到5次。咁啊，我哋咧就攞一邊嘅耳仔先，每2日就換一次，咁啊避免咧個穴位皮膚過敏。咁啊呢個咧就係貼咗喺度，就直至咧化療結束為止。咁啊，我哋咧有啲咩注意咧？頭先所講要做好個消毒啦、無菌操作啦，防止咗佢個局部感染啦。按壓嘅力度亦都要適中。有啲人咧皮膚比較敏感啲嘅，撳咗落去咧掂下都係好痛。咁呢啲咧甚至乎會出現發熱。咁呢個咧我哋咧就係唔好繼續同佢有一個強烈嘅刺激啦。咁呢個咧甚至乎要停止唔做敷貼嘅穴位啦。夏季咧出汗比較多嘅咧，我哋可以咧就減少下個按壓嘅時間同埋個次數，咁啊避免咗去感染。同時咧亦都防止咧我哋頭先嗰個耳壓嗰啲材料咧唔好俾佢跌咗落去耳窿嗰度。咁呢個咧係非常之重要。耳穴點樣可以令到我哋起到呢個治療作用咧？根據我哋中醫嘅理論咧，就出現嗰個耳穴治療係通過咗個經絡嘅作用去調整我哋嘅氣血，疏通我哋嘅經脈，而達到治療嘅目的嘅。呢個咧就係耳穴嘅模型，呢個咧就係一個耳壓嘅材料。示範下點樣去貼呢個耳仔咧？咁呢個耳仔咧就係頭先所講，其中有一個穴位就記在神門，就向呢個位置啦。咁啊呢個咧就揾個材料，咁啊就我哋搣咗佢出嚟先。咁咧我哋睇到佢粒珠嘅嚇，呢粒珠咧呢個咧就神門穴。咁啊對住佢一貼，揾隻手指撳。咁咧咁我哋咧就要頭先所講撳50至100下左右咧，咁個力度咧適中，1、2、3、4、5，嗱就係咁樣撳啦，個力度就 OK 噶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耳穴治療嘅一個方法。咁啊仲有一個咧就係第3個方法咧，就係穴位咁啊貼敷啦。咁啊穴位貼敷咧，咁我哋咧就主要就選擇有2個穴位，一個咧就內關穴，一個就神闕穴。內關穴點樣去攞咧？咁啊我哋有一條橫紋嘅，第一條橫紋3隻手指之後呢條線嘅中間，咁啊呢度咧有2條筋嘅，2條筋嘅中間，咁咧我哋咧就畫個界限喺度咧，咁呢個咧就係內關穴啦。神闕穴好簡單，就實其就喺我哋有個肚臍，響化療之前半個鐘，咁我哋咧就去貼響我哋頭先所選擇個2個穴位，一個咧就係內關穴同埋一個神闕穴。咁啊我哋貼翻個肚臍中間就 OK 噶啦。咁啊材料咧，咁我哋就比較簡單啲啦，兩隻就中藥就基本上就 OK 啦。一個就半夏，一個就生薑。點去操作咧？咁啊我哋先將嗰個半夏打成個粉末，生薑咧揼爛，或者揾部榨汁機，咁啊榨啲汁出嚟，將半夏加入個生薑汁搞成佢咧，好似啲泥咁樣黏黏地就 OK 噶啦。要添夠一啲貼咧，填滿佢，咁我哋咧就係貼咗落去，就而家呢個膠布嚟嘅，撳咗落去咧貼就 OK 噶啦。咁咧就每日就更換一次，直至咧化療結束為止。講下啲材料嘅作用啦。咁啊，我哋嘅生薑咧就有個溫性嘅，咁其實咧就主要咧就係溫陽健中止嘔。半夏咧佢個功效咧就係燥濕化痰、消痞悶、散結、降逆止嘔。咁呢2個咧配合咗咧就起到個好好嘅止嘔惡心嘅作用。咁我哋選擇頭先所講嘅，選擇咗個神闕穴。咁啊呢個咧地方咧啲皮膚咧比較薄，臍下咧亦都好豐富嘅靜脈個網絡，同埋咧腹部咧有啲動脈嘅分支，個屏障比較弱，咁啊容易咧去滲透咗嗰啲藥物落去，滲透咗落去咧，咁啊容易被吸收到。呢個係一個咧非常好嘅俾藥嘅途徑。
既然你容易吸收到藥，就好容易達到去起到藥效。另外一個咧就係內關穴，內關穴咧好多人都知噶啦。咁呢個咧就譬如講出現咗噁心啊、嘔吐啊，啲人就咁揾手去按下啲穴位咧，都有個舒緩作用嘅。咁我哋採用咗呢個咧，就係一個藥物去刺激佢，更起到好嘅作用啦。因為持久啊，你貼咗嗰啲藥喺度。咁啊，我哋採用呢個穴位去敷貼咧，個好處喺邊度咧？第一，有啲人咧就怕飲中藥；第二，咁啊亦都係有啲西醫話俾你聽，做緊化療，你就唔好食中藥。一身為個患者，當然好聽醫生話嘅，純粹當然係整一套都係西醫治療啦。咁啊亦都係有時啲止嘔藥都未必有我哋呢個中醫呢個方法咁好嘅，亦都唔使食苦藥，又唔使針灸，亦都起到個好好嘅效果。呢個治療方法咧就值得大家去嘗試下嘅。我哋咧仲有啲嘢要注意下啦。有啲人啲皮膚特別敏感嘅，如果敷咗落去佢會紅啊、痕啊、癢啊，咁呢啲咧我哋就唔好繼續去做啦。包括咗貼耳仔都係，有啲人尤其是夏季佢就會貼咗落去，有啲汗咧，嗱啲皮膚咧就好快好痕癢出現嘅。咁呢個咧就我哋必須去小心去處理呢啲，避免咗皮膚過敏。呢個視頻只係供大家去參考嘅。如果真係想用，咁啊梗係都係諮詢下醫師點去治療，咁呢個咧先至得到最好嘅效果。好啦，希望呢集幫到大家嘅朋友，我哋下集再見，拜拜。